Hello，大家好，我係 Jo 啊。咁今日想帶大家咧就嚟到呢個 Hertfordshire 啦，一個叫 Hemel Hempstead 嘅地方咧，就睇一個一房一廳嘅放售盤，就有後邊呢個 building。咁就喺3樓嘅。咁而家咧呢個放售盤嘅 asking price 咧就係270,000英鎊，咁啊即係27萬英鎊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係可以聯絡我哋嘅。咁而家事不宜遲啦，就帶大家睇下呢個 apartment 咧內外外嘅環境係點樣啦。OK，咁咧都俾大家睇下咧呢個物業嘅外圍嘅環境啦係點樣啦。嗱，咁呢個一房嘅 apartment 咧就喺呢個 building 上邊嘅3樓。咁咧就其實咧每個 apartment 咧都有個陽台嘅。咁同埋咧你見到咧其實佢呢條路咧都其實都幾靜㗎嚇，由呢度呢個 main， 所以話 main road 啦，駛入嚟呢度一個 close 嚟嘅嚇。咁啊呢度嚟講其實就唔可以再落嘅嚇。咁咧都幾靜嘅，周圍嘅環境都。咁呢度咧就係個入口喺呢度啦。咁同埋隔離咧就係個地下停車場啦。咁就可以係即係用個 floor 入去個地下停車場咧。咁其實由嗰個停車場直接就可以上到去嗰個物業嗰度噶啦嚇。咁 OK，咁啊而家就帶大家睇下嚟上邊咧個情況係點樣啦。咁啊入到嚟呢個房物業啦，咁我哋俾大家睇下裏邊嘅內籠嘅情況係點樣啦。咁入到嚟咧，首先咧就係個 hallway 啦。hallway 咧，咁地下咧其實咧就係鋪咗，同埋個 living 即係客飯廳咧同埋廚房都係鋪咗呢一隻咧略帶一啲灰紋啦 ash colour 嘅一個 luxury vinyl 嚇。咁 luxury vinyl 其實好處嘅，因為咧佢係耐用啦、防水啦嚇，同埋其實而家嚟講都幾興㗎嚇。咁同埋咧，我哋就睇睇呢個係個門後邊啦嚇，即係呢個係大門啦。咁喺右手邊呢度咧，又有一個大概有差唔多30零尺嘅一個相當之其實一房物業嚟講一個幾大嘅儲物室啊嚇。咁咧就同埋左手邊呢邊咧，我哋再睇咧就有一個儲物櫃嘅嚇。個儲物櫃咧呢度咧就擺放呢個洗衣機啦嚇，見到嚇。咁啊，如果擺放一啲 fuse box 啊、internet 嘅 box 啊，同埋呢個熱水器啦嚇。因為呢間屋咧就冇 gas 嘅，咁啊係 underfloor heating 嘅，咁啊主要就係靠呢個熱水嘅儀器咧，就係提供成個即係成個 building 啦嚇嘅熱水同埋呢個暖氣嘅。OK， 跟住我哋再行咧呢邊咧入少少咧就係個洗手間浴室啦嚇。呢個浴室咧就大概有60零尺到啦嚇。咁咧就見到有即係同埋地下啦，同埋呢個牆咧都鋪咗一個灰色嘅磚嘅。咁啊相當睇嚟咧都幾 modern 啦，同埋而家嚟講都幾興嘅顏色都嚇簡潔啦嚇。咁啊亦都有一個浴缸啦，呢個即係嗰啲沖涼嘅shower 嘅設備啦。咁呢度咧就洗手盆啊，同埋馬桶啦。咁上面咧亦都有一個鏡櫃咁樣，可以擺下啲化妝品啦嚇。OK， 跟住我哋再行咧就係睡房啦。睡房咧就係安咗地氈嘅，咁啊都係灰色嘅地氈啦嚇，都係而家比較流行嘅顏色啦。咁呢邊咧亦都有個大嘅一個入牆衣櫃嘅嚇，就有鏡嘅嚇，咁啊可以拎包入住啦，都算幾方便。咁咧呢度咧就有個好大嘅落地玻璃窗啦，見到嚇。咁咧個 size 咧大概係有82尺左右啦，82尺左右啦。咁咧同埋我哋再行咧就係客飯廳啦。OK， 客飯廳廚房係開放式嘅。咁呢度右手邊就係飯廳啊，同埋客廳啦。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廚房咧你見到咧就係一個 L 型嘅白色廚房啦。咁咧就同埋咧係我幾中意係 gloss 嘅 gloss 容易清理啲啦，係咪？咁呢度有個入牆嘅雪櫃啦、freezer 啦嚇。咁咧同埋呢度就有個 St. Lucie 嘅 oven 啦、煮食爐啦、電子煮食爐啦，同埋亦都有呢個抽氣扇啦。咁就個 worktop 咧就係灰色嘅嚇，一個水泥紋嘅 laminate worktop 嚇。咁睇嚟都襯翻成間屋嘅 style 嘅嚇。咁亦都喺櫃下邊咧，亦都有啲 LED 燈啦嚇。咁
嚇，咁亦都係比較靚啲，同埋實際亦都譬如煮嘢食嗰時都有啲可以有多啲嘅燈光咁樣啦嚇。咁呢邊咧亦都有個呢個洗碗碟機，都係 Sanusi 嘅嚇。OK，咁上邊咧，譬如一辣都係一啲櫃啦嚇，一啲櫥櫃啦，咁keep 得相當之好嘅嚇。OK，咁咧我哋再睇咧就係呢邊咧就係客飯廳廚房客飯廳。咁飯廳可以擺飯台喺呢邊啦，或者喺呢邊都可以嘅嚇。咁咧就呢度咧就擺梳化椅啦。咁你見到對面咧就已經有晒可以擺電視啦，或者電視櫃啦。咁你見到有晒嗰啲socket 起晒喺呢邊㗎啦。咁咧我哋再另一個角度睇睇咧，咁佢呢個係一個長形嘅客飯廳廚房啦。咁大概個 size 咧就有200鬆啲尺嘅，230尺左右啦嚇。咁咧喺一房物業嚟講，算係一個唔錯嘅 size，亦都係個 layout 都即係唔錯嘅嚇。咁一出到嚟咧，呢度咧就有一個大概係30零尺嘅一個接近40尺嘅 balcony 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咧望落去咧就都有啲比較開揚啲嘅景嘅嚇。咁呢度對面就係一啲呢度就有個內園景啦。咁對面亦都係有個即係對面嘅另外大廈啦嚇。OK， 咁頭先帶大家睇咗咧呢間位於 Hemel Hempstead 嘅一個一房一廁嘅一個放售嘅 apartment 啦。咁呢個apartment 咧，而家我哋放售緊咧就係270千或者係27萬英鎊。咁如果有朋友有興趣嘅話咧，就不妨聯絡我哋嘅。咁同埋咧，我哋都想同大家傾傾呢個 apartment 一啲細節啦。咁咧佢呢個 apartment 咧其實咧就係係坐落於一個屋苑嘅，個屋苑咧個名咧就叫 The Gate，G-A-D-E 嚇。咁發展商 The Hills， 咁Hills 咧都係一個幾出名嘅一個喺倫敦呢邊一個發展商嚟嘅嚇。咁同埋咧就佢呢度咧其實就係呢個 apartment 就係一個 leasehold 嘅物業啦。咁而家個 lease 咧就係仲有246年嘅，咁都係一個比較長啲嘅 lease 嘅嚇。咁咧亦都呢個咧，呢個 apartment 咧其實幾適合咧可以有朋友如果想係要投資啦、放租啦，又或者係自住咧，都幾適合嘅嚇。咁咧首先講下佢嗰個service charge 啦。佢個 service charge 咧就一年大概係1700磅一年嚇，因為始終嚟講佢都冇 concierge 啊、冇 gym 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個 service charge 都真係唔算好高嘅嚇。咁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佢係包咗個車位嘅嚇，即係呢個 apartment 亦都係包咗個車位啦。咁有車位咧其實都幾重要嘅嚇，同埋好多時咧你車位咧係好多，譬如一房 apartment 其實未必俾到車位你嘅，咁通常可能2房先俾到車位你。咁但係呢度咧其實就好好啦，就包咗一個underground 嘅即係車位俾你啦嚇。咁樣同埋咧，另外咧就如果係想放租，如果有朋友係興趣咧係要嚟買嚟放租嘅話咧，佢而家個放租咧就係個rent 嘅 market price 咧就大概1300磅1300磅左右。咁其實咧就個 yield 嚟講咧，如果係以270K 嗰個買入價咧，其實佢個 yield 購埋呢個service charge 咧，其實都有超過5厘嘅回報率，咁有5.1厘到啦嚇。咁咧其實就一個都幾理想嘅回報率嚟嘅。咁另外咧就亦都講下佢個即係 location 啦。咁佢 location 咧其實咧就係正確嚟講咧，佢係一個幾方便嘅 location 嚟嘅，係位於 Hemel Hempstead 嘅市中心啦。咁正確嚟講就係位於舊城同埋新城嘅中間。咁咧就係由呢度咧，如果行去新城啦，就係一啲新城就係可能係一啲超市啊，同埋一啲high street shop， 好似 Boots 啊嗰啲咧呢啲民生嘅鋪頭咧，咁其實行5分鐘就到啦。咁另外一邊咧就係舊城區啦，舊城區咧就係一啲好靚嘅石春路啊，同埋有啲教堂啊，咁同埋有啲特色嘅餐廳咧。咁其實我每次嚟我都去嗰度食嘢嘅嚇，咁咧就係大概行7分鐘到啦嚇，咁所以咧其實咧就都方便嘅，民生嗰啲配套咧係非常之好嘅嚇。咁由呢度咧，譬如係講下 location， 即係講下交通啦。咁由呢度咧，譬如咧就係行去最近嘅火車站就係 Hemel Hempstead Station 啦。咁咧就係大概行咧就大概20分鐘到啦嚇。咁咧就如果係揸車就方便好多啦，揸車咧就大概係6-7分鐘到就可以去到 Hemel Hempstead Station。咁咧如果係想去市中心翻工，即係倫敦市中心啦翻工咧，就可以搭呢個火車
West Midland train 咧就係大概30分鐘度咧就可以去到 Euston 啦，同埋個班次都算係幾頻密嘅。咁另外咧，如果係想係譬如啦，由呢度去一啲想係買翻啲中國人嘅即係嘢食去啲中國人嘅超市啊，或者係飲茶嘅地方咧，其實由呢度咧經 M1 咧就可以揸大概半個鐘頭車就可以係去呢個Colindale， 咁咧嗰度就好多即係嗰啲飲茶啊，同埋嗰啲我哋香港嗰啲茶餐廳啊，即係都有嗰邊 Banban City 咁樣咧，咁啊都係真係幾方便嘅嚇。咁當然啦，呢度我哋即係去過，但係去過即係價錢咧就 Hemel Hempstead 咧就當然比倫敦嘅一啲apartment 就平好多啦嚇。咁 OK， 咁咧同埋嚟講咧就亦都可以講下咧，就嗰個譬如係 Hemel Hempstead 呢度咧，其實咧就佢個周圍嘅環境係幾好嘅嚇。咁其實呢個盤咧其實幾適合一啲咧係即係上車盤我哋叫下一啲年輕嘅couples 啊，又或者係一啲single 嘅 professional 咧，可以即係買嚟上車啦。咁或者嚟買嚟投資咧，咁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嘅嚇。咁 OK，咁今日咧我哋嘅分享到此為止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就可以 like 啦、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台嘅。多謝晒，拜拜。我哋喺倫敦、曼城、利物浦、伯明翰提供全面嘅物業管理服務，亦都有幫助海外嘅投資者喺英國置業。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你 WhatsApp 或者係上我哋嘅網站，或者係電郵我哋去了解更多嘅資訊。